日飛 Bangkok 11 kg 出發。從來未試過啊！第一次坐 UO 咧係超級 delay 啊！我哋原本咧係1點25分機嘅，而家咧預計係3點45分喎，即係遲2個半鐘喎。發生咩事啊？打亂咗我哋第一日嘅行程啊！但係唔緊要啦，既然發生咗。好啦，我哋咧都未試過啊，咁咧因為而家 delay 啊嘛，咁我哋頭先咧就跟人哋去排隊睇下排啲乜啦，咁原來咧咁樣 delay 咧，佢會俾翻個餐券我哋嘅喎。而家我哋每人咧就攞到60蚊嘅餐券，咁就可以喺呢個零鐘啦。因為佢叫我哋原本咧就係1點25分飛嘅，而家就話咧暫時改到去3點45分。咁而家咧佢就俾咗個餐券我哋咧，就可以去 Starbucks、美心或者係味千喺呢3間度用。但係2點半至2點9就要翻嚟呢一度，即係睇下佢最新嗰個安排咯，就係咁啦。60蚊夠唔夠食嘢？我真係唔知啊，係咪好耐冇去過？我有錢喺 UO 度攞翻啊！係啊，我哋賺翻 UO 啊！今次你原本仲係0蚊，你用里數換嘅。今次係好抵嘅。係啊，里數換幾 miles 去換咗來回，跟住包7 kg，仲要俾翻60蚊你。唔係我話頭先最初我哋仲話誒走啦，唔知做乜。唔係其實我哋見到好多人走咗，佢哋唔知道有得排可以攞呢幾十蚊咯。原本排隊嘅用意咧，就係諗住去問下會唔會轉閘口啊？會唔會早過3點45分？即係我點樣可以知道係唔係3點45分定係突然之間2點鐘又話飛得啊咁樣？咁所以我哋先去排。點解排嘅時候咧，佢個職員就同我哋講換餐券。係啊，呢條龍係換餐券嘅咁樣。我哋咧最後就係用咗佢嗰60蚊嘅 coupon 咧，就嚟咗 Starbucks。啱啱好咧，就係飲橙汁加呢一個咧，就係60蚊嘅。但係因為咧想食呢一個，所以就額外加咗14蚊，係啦，咁就要換咗一個朱古力蛋撻，就係咁。咁我哋 share 食嘅。有平食。行到篤篤咧，有一個觀景台，我出去望下先。其實係吸煙位嚟嘅，我見。而家我哋終於都可以登機啦，但係個時間咧已經係我哋原本到埗嘅時間。我哋今日不停咁等。Okay, thank you. Great choice. We have a lunch. 而家嘅時間咧係5點55分，啱啱到咗 Bangkok。好啦，都係唔多人喎，咁我哋而家快啲。今日入境咧又係好快，而家咧只係6點3啫。我哋頭先係55分落機啊嘛，係啊，直行直過，係反而等行李嗰度咧就等咗10分鐘啦，嗰度耐啲，因為拉兒冇寄行李啊，所以咧拉兒咧頭先咧一出咗嚟咧就直接落咗去換錢，咁我就喺度等行李咯。而家咧我哋咧就出翻去 Grab 嗰度集合。都係的士呢一層啦。前邊就係 Grab 車嗰度啦。頭先喺飛機度咧，機長話今日 Bangkok 嘅天氣咧，而家係30度，係舒服過香港。香港仲熱過泰國啊 ！Grab 其實啲車咧應該就喺晒附近㗎啦，但係咧而家就集中晒一條路入嚟咧，咁呢度反而就等得耐咯。我哋司機俾個信息我咧，就話係要等11分鐘。而家咧就係等車，反而用咗最耐嘅時間啦。而家嘅時間咧就係6點46分。
咁我啱啱咧喺個 Grab 嗰個 app 度睇到咧，佢就話預計咧出到去嘅時間咧係要用1個鐘頭，希望唔使咁耐啦。同埋佢個 app 咧好奇怪㗎，我最初第一次 Grab 咧係300幾匹就出到酒店嘅，因為我個人未行到去啊嘛，咁我諗住就 refresh 一下啦。點不知再 Grab 咧就跳咗做400幾匹，個錢咧係會變㗎咯。呢個我之前唔知啊，係啊，今次第一次。咁啊，總之都係順利嘅。而家我哋務求要9點前要還完神食啲嘢。點解咁急咧？因為我哋 book 咗9點鐘揼骨啦。最衰係咯，班機 delay 咗2個鐘咯。原本咧係無縫咁樣去銜接住每一個行程嘅，咁但係而家唔緊要，係咯。既然都 delay 咗，都冇辦法啦。人冇事，係啦，係啊，4架。我哋啱啱落車啦，而家 check in， 真係坐咗1個鐘頭的士嚟嘅，而家係7點40分。我哋今次咧都係住 Grand Centre Point， 不過住另一間。呢個酒店咧，哇！呢個華富村咁樣喎，你睇下，井字形喎。好。佢話 upgrade 咗我哋，睇下有幾大。upgrade 咗做 condo。其實我住過咧 Grand Centre Point 最大嘅房㗎啦。今次咧我都係住 Grand Centre Point， 不過咧今次就係住喺呢個 Poncheat 呢一個站。其實 BTS 咧就係喺呢度嘅出邊。咁咧即係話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出咗嚟酒店咧，打橫咁樣咧就已經一路行咧就已經係四面佛嗰邊嚟㗎啦。呢度咧其實沿住個 BTS 直行就已經係到㗎啦。我記得呢度都有間泰菜好食㗎。LV 再前邊多少少咧就係四面佛啦。我哋啱啱就喺呢邊過嚟咯，咁啊而家就向前邊呢度就係四面佛。而家9點鐘，咁啊啱啱咧就做咗要做嘅嘢啦，咁而家開始咧正式行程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咧9點半就要去揼骨啦，所以而家咧我哋就喺附近，可能係快嘅喺七仔啊嗰啲度食少少嘢先。咁揼完骨咧，先至再喺房度 grab 嘢食咯，諗住。咁所以而家我哋就向酒店方向行翻去，因為我哋見到咧出邊好塞車啊！我哋驚呢度又 grab 翻去咧，可能又要用咗20分鐘咁樣，咁所以不如行翻去啦。因為如果我哋睇 Google 咧，今次我哋呢間酒店咧由四面佛呢度行過去咧，應該就係15分鐘到，係啦。咁因為而家又唔係好熱啦，咁所以都可以行。呢度一路向前行，就係我哋酒店。呢個榴蓮乾咁似阿菠蘿發仔食嗰啲凍乾雞肉。由於咧而家距離我哋要揼骨仲剩翻10幾分鐘，所以咧我哋見到呢度咧就嚟買咗個外賣，輕強啲嘅，食少少嘢打底，跟住去揼骨。哇！好嘢，翻嚟一個快嘅 room tour 先。今次呢間房咧係好大間嘅。首先咧，呢度就係入嚟個門口啦。門口嘅呢一邊就廚房。今次係一個廚房嚟嘅，即係啊，有爐啦，有微波爐，有洗衣機。雪櫃咁入到嚟咧，呢度出邊咧有個露台嘅。然後好啦，而家佢準備嘢食嘅時候咧，我就繼續呢度有一個餐台，我哋2個人食飯，好大啊！呢度一個廳，開 party 都得啊。跟住前邊呢度
就係睡房啦。睡房都係好大啊！我哋今次就係2張床，好闊落。咁呢度有啲衣櫃，呢度咧都係可以入去廁所嘅，係啦。但係呢度又有一道門可以入嚟廁所嘅。咁貫徹 Grand Central Point 嘅廁所咧就係巨型嘅，係啊，有得浸浴，有個電子嘅廁所啦，同埋有個 shower。一樣啦，都係要用嗰啲用品咧，都係齊晒嘅，係啊，都幾好，係啊。好啦，係咪好大啊？真係好大！呢間房咧 book 嗰陣時咧話係600幾尺嘅。出邊咧呢度咧，佢而家整緊嘢食咧，我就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就係咁喎，好大啊個露台都，你睇下，好闊㗎。即係如果係吸煙嘅朋友咧，呢間房真係冇得頂啊！可以出嚟吸煙啊！係，其實景就真係冇乜㗎啦，商業區咯。係啊，呢度對住嘅咧就係 Central Embassy， 係啦，都係一個大嘅商場嚟嘅，係可以行街嘅。咁唯一嘅問題咧就係你見到個 BTS， 但係咧我哋呢度樓下咧就唔可以 shortcut 出去啊。我哋頭先咧就要沿住呢度咁樣喺外邊行，兜咁樣先入到嚟酒店，就係咁啦。而家咧要爭取時間食嘢，我哋仲有5分鐘到就要上去揼骨啦。好啦，而家去揼骨。呢個酒店咧揀佢嘅原因咧，就因為佢嘅頂樓咧就係 Best Relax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做 SPA 啦。我哋今晚咧就係做呢個 oil massage， 2個鐘2600帕。好啦，有呢啲香油可以揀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坐先。Thank you。就有2個 welcome drink 俾我哋。Together or separate? Yeah, together。啱啱按完摩出嚟，咁咧有個好精美嘅甜品，有杯熱嘅嘢飲。我想講，我頭先凍到不得了，一路按摩。總之今日係媽媽 desk 嘅，我係覺得。而家咧就打算落去地下嗰層，攞咗我哋預先訂嘅嗰啲餅先。好啦，而家就落咗嚟，啱啱咧就攞咗呢一個，之前喺網上邊訂嘅，呢期好 hit 㗎 ，PS I Love You 啊嘅曲奇，我訂咗10罐。你出發之前咧，我經 Line 嗰度訂嘅，咁然後佢就睇我到酒店嘅同一日，佢就送咗嚟酒店咯。之前喺網上面俾晒錢㗎啦。好，返房，I on my